大家好啊，我係 Peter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，好開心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今集嘅內容咧就唔係同大家分享我嘅旅遊 vlog 嘅，大家見到身後咧，其實呢一度係我屋企嚟嘅。嚟緊咧12月啦，聖誕節又就嚟到啦。咁每一年咧，其實我都會花心機咧，就去佈置間屋，等佢一個聖誕氣氛嘅。而喺一年嘅節日裏面啦，其實我係最中意聖誕呢個節日嘅，因為佢個氣氛非常之好啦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timing咧，可以同一啲朋友咧相聚嘅。咁第一為咗重視翻呢個節日啦，我係會買好多一啲裝飾品去佈置間屋嘅。咁今年亦都唔會例外啦，甚至乎咧係為咗拍片呢個效果啦，所以我係買咗一啲新嘅裝飾品喺度啦，可以令到嗰個氣氛啦同效果會升級嘅。咁今集嘅內容咧就會分咗做兩個部分啦。第一個部分咧就會係開箱，咁睇下究竟我有啲乜嘢嘅裝飾品喺度啦。咁而第二個部分咧就會係直接咧去進行呢一個佈置嘅。咁亦都睇一睇咧，可唔可以喺2個鐘頭內咧完成到嘅。其實呢個咧都會有一啲難度嘅，雖然就裝飾嘅內容就唔係話特別多啦，咁但係咧有一啲嘅部分咧係手工嘢嚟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就馬上開始啦。喺開始之前咧，同大家睇一睇個環境，究竟有邊個部分咧，我哋係需要去做佈置嘅。主要上咧都係客廳嘅呢一個範圍啦。咁房間基本上就唔會佈置嘅。咁而家就去睇一睇究竟有邊幾個部分。好，咁首先第一個做嘅部分咧就係玄關嘅呢個位啦。咁係一個屏風咁嘅位置啦。咁上面其實有啲架啦，係可以放到啲嘢喺上面嘅。咁呢個位咧就會做一個佈置噶啦。咁第二個部分咧就會係入門口啦，右手邊咧呢一個模型裝飾櫃嘅，裡面嘅內容咧我都係唔會喐噶啦，只不過咧就係下面呢一度啦，中間呢個位置啊，就會清一下嗰啲雜物啦，將一啲聖誕主題嘅嘢咧就會放喺呢一度嘅。入邊咧都有啲嘅公仔咧係關於呢個聖誕主題嘅，都會攞翻呢啲嘅公仔出嚟用嘅。咁然之後喺玄關入嚟嘅呢一個部分咧，其實都會有個吉嘅位置啦，就考慮緊咧將個聖誕樹究竟放喺呢度好啊，定係喺客廳嘅呢一個電視機左手邊嘅呢一個位置。咁或者呢度一陣間佈置嘅時候先再考慮啦。再嚟咧就係呢一個飯廳嘅呢張木台啦，咁佢成2米長嘅，咁呢一個木台咧我哋都會進行一啲佈置嘅。上面嘅呢一盞吊燈啦，咁都係會做一啲嘅裝飾啦，例如係擺一啲松枝喺上面啦，等佢有一個聖誕氣氛嘅。咁再嚟後面咧，其實佢會有一個龍柳條嘅係鋼枝嚟嘅，咁呢一個嘅擺設咧，咁其實上面都可以放一啲裝飾，同埋佢個底座其實可以發光，咁到時候咧有埋啲燈光效果咧，咁應該係唔錯嘅。咁嚟到第4個部分咧，就會係客廳呢度啦。咁張梳化其實本身就綠色啦，都幾襯到呢個聖誕嘅顏色嘅。只不過咧就係話嗰個 cushion 咧，咁就可能會換一換，咁令到佢更加有聖誕氣氛嘅。咁之後就係呢一面窗啦，同埋呢一個木門嘅。咁都會做一啲可能玻璃貼啊，跟住上面咧就會做一啲聖誕裝飾嘅。而家就大概係11:05左右啦，希望喺2個鐘頭內咧就完成到整個佈置嘅。好，咁而家啲嘢咧就攞出嚟啦。咁棵聖誕樹而家就紮實咗嘅。佢最麻煩嘅地方就係要逐條嗰個樹枝要掹翻出嚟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啲嘅裝飾物啦，聖誕波波啦、聖誕襪，同埋就係呢啲藤枝嘅裝飾條啦，或者一啲彩帶咁樣嘅。我其實睇落去都幾多嘢，應該都有排搞。係啦，呢啲就掛喺聖誕樹上面嘅，同埋有啲燈飾咯。咁啊舊嘅裏面咧，仲有呢啲燭台啊、聖誕燈飾仔咁樣咯。咁呢係座台嘅。好，咁而家就睇下咧新買嘅究竟買咗啲乜嘢嘢啦。哇，遮住咗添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啲嘢啦。咁而家就開始拆箱睇下究竟係啲咩嚟。而家就開箱一件最大件嘅先，呢個。佢已經打開咗其實。哦。我同買嘅時候都唔知，以為就係買嗰個套嘅添，咁都好。咁咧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聖誕褲 cushion 套嚟嘅，咁啊分別係3種樣式嘅，咁啊咁嘅樣嘅，會有聖誕氣氛嘅啦。咁啊估唔到佢係會送埋個入邊個內膽嘅添。呢一隻咧就應該係啲棉花，咁啊至少唔係啲咩黑心棉先啦，呢個咁啊都可以用一用嘅。好，咁開第2樣嘢啦。第2樣嘢，咁就係呢一大抽嘢啦。首先係呢盒細細地嘅燈飾嚟嘅，
入邊嗰個燈膽會有啲好似類似水晶咁嘅質地嘅。咁啊呢個因之後再試啦。燈裏面咧係有少少似水晶一啲晶體咁樣嘅，着咗之後咧係幾靚。咁個頭咧當然就係啲內地嘅兩個插啦。咁呢一個咧都會換一換佢嘅，又或者加啲輔助插俾佢啦，變成三腳插，咁就會安全好多啦。下一樣嘢啦，呢個係都係燈嚟嘅，買咗好多燈。因為其實咧聖誕嚟講，燈光啊係佔咗好重分。佢呢個顏色咧都係 warm 嘅嗰種顏色嚟嘅。咁上網睇咧，佢個效果都係唔錯，咁所以就買咗佢啦。咁同埋咧個老闆係嚟錯咗，因為我係同佢講係英製嘅三腳插，佢嚟咗個兩腳嘅。咁所以呢個可能都要同淘寶嗰人講下，等佢補寄翻個插頭俾我啦。下一樣嘢咯喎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啲波波嚟嘅，佢最主要咧就係聖誕節嘅嗰三種顏色啦，綠色、紅色同白色。咁呢個咧就係愛嚟咧擺喺啱啱我講嗰棵紅柳枝上面，咁就係黐啲波波，等佢有啲聖誕氣氛嘅。跟住有一盒呢一個松果嘅果實乾花嚟嘅，咁呢個咧就會擺落去一啲盤嗰度做裝飾嘅。咁就下一個物品啦，呢個係咩？我買咗咩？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，見到啦。咁呢個就係玻璃貼嚟㗎啦，呢個大細啦，有一個效果係睇唔到㗎啦，或者貼咗出嚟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好，再下一樣，呢個有啲撈膠啊。呢個咧嗱，佢係聲稱係新鮮嘅松柏枝嚟嘅，哇幾靚喎，有陣香味添，好香啊，就咁嘅樣嘅。咁佢愛嚟咧，其實就係可以紮喺一支樹枝度啦。咁其實就係綁喺咧嗰盞吊燈上面嘅。咁個數量咧，其實 total 佢有成28支嘅。咁我相信應該夠㗎啦呢個量，因為如果唔係太多咧，都驚嗰盞吊燈太重。咁啊，唔怪得佢個盒咧有少少濕濕地啦，因為佢就係新鮮嘅樹枝嚟嘅。好，下一樣。哦，呢個咧就係我為咗咧啱啱喺呢個模型中間個空白位啊嘛，咁為咗令到咧佢嗰個 figure 咧可以有個聖誕氣氛嘅佈置咧，咁所以我專門喺淘寶上面咧就揾咗一間咧係賣呢啲嘅 figure 背景裝飾嘅一間店啦，咁就去買咗呢啲同聖誕有關嘅裝飾嘅，分別係有呢啲聖誕樹仔啦，黐住咗嘅，點解？同埋就係又係呢啲松果啦，一包嘅松果啦，一盞會發光嘅燈嚟嘅，同埋一個護欄欄杆，咁都係做一啲場景佈置嘅。火車仔啦，咁同埋會有呢啲木樁啦、木屋仔啦，呢啲我俾阿 figure 企上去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做佢嘅 background。咁呢一箱咧都係呢啲嘢嚟嘅，都係呢啲擺設啦。呢一箱就完咗啦。最後一箱啦，呢度應該就係、我真係唔係好記得我買啲咩。就算你話最後一箱我都估唔到其實。哦，最後呢一個咧係一個鐵製嘅一個托盤嚟嘅，係啦，就咁樣嘅。咁呢個有乜用咧？其實呢個咧就會放啲蠟燭啊，放一啲嘅松果上去啦。咁其實都係作為一個裝飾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大部分買翻嚟嘅嘢咧都係裝飾啊，同埋一啲嘅燈飾咁嘅。咁開箱就到呢一度啦，咁就要開始執拾一下，就準備去進行呢個佈置噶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咧就啱啱講嘅嗰個位置啦，咁咧就清空咗啦，咁就會放翻嗰個聖誕嘅 figure 喺度啦，跟住做翻啲 background 俾佢，等佢有翻一個聖誕嘅氣氛。好啊，咁基本上咧呢個位嘅佈置就完成啦，呢個就係個成品啦。佢後面嗰盞燈咧其實係可以着嘅，咁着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最衰咧就係間屋如果都識發光就好啦，不過唔緊要，呢度遲啲可能會加啲燈飾喺上面，咁就會好好睇嘅。好，咁先完成咗呢一 part 啦，接下來咧就會去整呢個聖誕樹啦。哇，咁啊首先要拆開啲繩先。咁而家咧就要逐支將呢啲樹葉咧就掹開佢，擺平佢，然之後先可以掛到嘢上去。咁而家就嚟啦。
好，咁而家咧就將啲樹枝咧就已經掹開晒㗎啦。咁如果見到邊度咧仲係唔係咁遮到嘅咧，就再攞一啲過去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咁而家就開始掛嘢上去啦。好，咁基本上咧木質嘅嘢咧就掛晒上去㗎啦。咁而家咧就開始整理一下啦，之後就放呢啲球體嘅嘢上去啦。好，咁棵聖誕樹嘅裝飾咧就掛晒上去㗎啦，嗱，連粒星星都放埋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之前如果譬如朋友有送一啲聖誕卡啊、心意卡咧，我都係會放埋上去嘅。最後一步咧，其實就係要放燈飾上去啦。移魂大法，雲浪啊，頂唔順啊！好，咁而家咧就嚟到黐玻璃啦。咁根據嗰張圖紙咧，個意思咧就係話咧，首先將嗰張透明嘅膠片咧就黐喺嗰個有圖案嘅膠紙上面。咁個透明膠片咧就會將嗰啲膠紙咧就黐起，就黐住落去嗰個透明膠片度。咁最後咧就係將呢個透明膠片咧黐落塊玻璃度，再撕開佢。咁嗰啲膠紙咧就會直接黐咗喺個玻璃上面㗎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試一試。咁而家就試下黐啊！好，咁而家咧就要嚟挑戰櫥窗嘅正面貼啦，搣佢出嚟，咁先容易黐嘅。搭佢上去咧，佢因為濕咗水嘛，咁佢都會移動到。可以利用呢個刮啦，咁將嗰啲空氣咧氹翻出嚟嘅。即係而家咧其實有水啦，咁啊搭咗佢上去先，咁呢度會有啲 bubble 喺度嘅，咁就可以用個鏟咧推開佢，推佢出嚟，咁佢就會平噶啦。咁呢嚿嘢就係咁黐噶啦。好，咁完成埋佢先，搞掂一邊，抹返佢先。咁我而家呢塊布咧，其實都係啲防水質嘅布嚟嘅，我哋叫魚鱗布。咁佢抹玻璃咧就唔會有痕。咁同埋咧，我係黐咗呢個 Happy New Year 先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 Merry Christmas， 但係其實冇所謂，因為呢個趟門嚟係可以交換。移返嚟呢邊先，係啦。好，咁而家高難度嘅咧就要搞呢個櫥窗啦。呢個就要勤批啦。咁係準備咗呢一嚿嘢嘅，呢嚿咁個型嘅嘢。咁啊，首先將呢嚿嘢暫時放嚟先，咁跟住就要將呢個咁大條嘢放上去啦。佢係靠咧個鐵枝就撐住佢嘅，其實就等佢唔好跌落嚟嘅啫，咁就唔會話有啲咩固定到佢噶啦。其實，咁就會做咗呢個櫥窗啦。聖誕老人喺度啦，中間就有個聖誕圈。好，就係咁樣啦。頭先咧，趁有少少時間啦，都換埋個枕頭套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呢一棵植物啦，就會將呢啲
有顏色嘅球啦，咁就放喺上面㗎。咁咧本身咧應該係要用嗰啲易容槍咧黐佢嘅，咁但係咧我為咗方便咧，直接就喺呢啲罅隙嗰度咧就攝住佢就 OK 啦。好啊，咁而家咧就會去整另一樣嘢嘅。之前有支比較粗嘅龍柳條嘅，咁就攞咗佢嚟做呢個骨幹啦。咁就將呢啲嘅松柏枝咧就綁住喺呢一個楊柳條嗰度嘅，咁就令到佢好似咧成支咧都係一個松柏樹枝咁樣啦。咁就加埋啲聖誕嘅裝飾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掛喺我哋個吊燈上面嘅。咁剩翻落嚟一啲嘅松柏枝咧，咁我就會做啲 decoration 喺個譬如花樽入邊啊，又或者係盤入邊嘅，咁就可以做啲裝飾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啱啱嗰個鐵盤啦，入邊咧就用咗嗰盒嘅松果咧，咁就做咗啲擺設嘅。咁之後呢邊咧就會放翻個蠟燭啦。咁而家未賣嘅，咁就放住個架嘅先，做翻一個氛圍喺個餐桌嗰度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放翻嗰啲松柏條落去啦。咁同埋就係擺翻啲聖誕波波落去，咁先再擺呢個蠟燭落去。咁其實都 OK 嘅。到時候買翻一支真嘅蠟燭，咁就放落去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另外咧多咗出嚟嘅松果咧，我就另外揾咗個花樽咧裝住咗㗎，咁做翻個裝飾。跟住落嚟咧，終於整翻最後兩樣嘢啦。第一個就係呢張長台啦，第二就係嗰盞吊燈啦。咁而家咧就先整咗呢張長台先嘅。係咁幾經辛苦咧，我就終於將嗰個松柏條咧就吊咗上去啦。咁係用一啲比較冒險嘅方法嘅，就而家見到咧，用呢條麻繩啦，跟住咧就綁住喺呢盞吊燈嘅螺絲口嗰度。呢做法咧就有啲冒險噶啦，睇下過多一兩日點啦。如果一兩日都冇事，咁應該就冇問題噶啦。好，咁呢一個松柏枝咧就係咁樣吊住啲波波噶啦，然之後咧上面咧再加啲裝飾咧，咁基本上就完成噶啦。成碌嘅聖誕佈置咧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好快咁樣咧睇一睇倒好咗嘅成品啦。咁啊，經歷咗成4個鐘頭啦，咁終於都整完成間屋嘅佈置啦。咁係嚴重 overtime 嘅，亦都今次呢一條片咧係有啲耐嘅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啲耐性睇完佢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啦，同埋記得一定要訂閱我嘅 channel。如果有啲咩意見啊，或者想睇一啲咩嘅題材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嘅。咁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喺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誒，點解呢間屋仔唔平嘅？原來佢個底係識發光嘅喎。先，